哇！真係大風大雨啊！我今日嚟到陳皮倉庫，我依家就帶大家去睇下，你哋今日落咗單嘅，我就睇下佢打包打成點。嗱，呢啲咧都已經全部打包好啦，因為今日大風，快遞冇上門收，聽日一早就發出噶啦。燕姐依家咧就過嚟抽查一下，睇下啲質量點樣。嚟睇呢罐。哇！嗱，你睇下嗱，呢皮係咪唔錯啊？係咪好靚啊？係啊！嗱，呢個咧就應該係青皮啦。質量方面咧，你哋放心，有阿燕姐同你哋把關。未買到陳皮嘅粉絲朋友們，今晚我哋最後一場，你哋未買到嘅入嚟睇睇啊！